咧亦都通知咗啦嚇，同學仔咧今朝早上係可以正常翻學嘅，孭住書包啊，帶住細路仔放下，各種都有啦。嗱，呢個鐘數咧啱啱6點，放工最旺嘅時候啦。呢個位置睇上去比往時係少咗車啦，實話實說啦嚇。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就想坐地鐵嘅，不過啱先咧富力海珠城咧全部封晒，咁啊冇辦法啦，我哋喺前邊呢度轉過去坐地鐵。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寶業路。今集嘅影片咧，我帶大家嚟海珠區行下嘅。咁啊，大家有留意新聞應該都知道㗎啦。咁啊，海珠區喺上星期幾啊？上星期3啊，朝頭早咧咁就知道爆發咗疫情啦嚇。咁啊，而且仲要啱啱開學添。咁啊，好快作出決定。地鐵停咗，咁啊時至今日咧，今朝早咧已經收到通知啦，地鐵係全部通翻嘅。咁啊，我哋今日就帶大家過嚟呢度行下。嗱，呢個鐘數咧5點4個字，咁啊放工放學最旺嘅時候啦。前邊就係沙苑市場，咁我試下入下睇下能唔能夠入得到去啊。因為話說早幾日咧睇新聞咧，係沙苑市場都封咗嘅。咁我真係唔知啊嚇。但係咧眼見就見到有啲阿姨拎住啲菜，咁啊我就係靠咁樣估啫，應該開放翻嘅啦。入去睇睇再講啦。咁今日嘅影片咧應該係唔會帶大家去飲食㗎啦，因為海珠區咧好多地方啊都已經禁止咗堂食啦。尤其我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啊，哇前邊就係菩提老少咁咧。早幾日有睇新聞，雖然我唔中意用呢個字啊嚇，重災區就喺嗰度嚇。雖然我唔中意用呢個字，因為睇新聞咧，上邊已經附近封控晒啦。咁我會帶大家喺呢度附近行噶啦。譬如前邊呢個麗福路啦，據說咧有幾個患者都喺呢度嘅。不過咧，佢已經封控咗噶啦，咁既然地鐵開翻咧，我應該會沿住地鐵線路一路往北行。咁喺附近地鐵站附近行啦，什麼南華西啊、市義宮啊，各種啦嚇。我哋廢話少講，先去兜下市場先。咁因為今日冇帶個老婆過嚟啦，所以咧我肯定唔會買餸嘅。之後咧嗱，我偷聽到後邊嗰兩個阿姨喺度講啊，就係後邊兩個。A 嗰個阿姨問：喂，有冇菜賣啊？咁 B 嗰個阿姨講就話：梗係有啦，好多有得賣啊。咁A 嗰個阿姨又話啦：我幾日都冇買菜啦。等我帶大家去睇下先。其實如果按照平時咧，應該會再熱鬧啲嘅。啱啱今日咧，就算係小解封嘅一個日子啦嚇，大家都搶住出嚟買菜啊！面前呢啲新金禧大排檔啊，咁啊，因為已經停咗堂食啊，咁啊，所以咧就只有外賣。咁啊，疫情之下咧，呢啲斬料檔啊最影響最少啊嚇，冇堂食咪罷咯，斬料。其實分分鐘咧生意仲可能好咗嘅。咁啊，隔離就係聖佳超市啦，阿姨出行力喺度買緊菜，咁我費事過去搞亂檔嘅時候，到啲菜4蚊5蚊咁啦，苦瓜就3蚊有找，唔算好離譜啊嚇。咁前邊咧就係慢慢接近市場部分。咁當然啦，其實沙苑市場係好大嘅，呢度只不過係冰山一角嚟嘅啫。我想睇下入唔入到去裏邊。再嚟啊，白瓜1蚊斤啊，益街坊；苦瓜3蚊，而且幾靚嘅，節瓜3蚊，輕輕貴咗啲咁多啦嚇，啲咁多嘅啫。暫時睇嚟好似問題唔係好大喎嚇，好似係冇以前咁熱鬧，不過一切如常啦。另外咧，亦都通知咗啦嚇，同學仔咧今朝早上係可以正常翻學嘅，孭住書包啊，帶住細路仔放下，各種都有啦。慢慢嚟到呢度咧，就似乎越嚟越熱鬧咯噃。前邊最佳食品，我哋最中意啊！前面仲有幾間其實都幾好，都幾中意嘅。行下，但係至於堂食咧，就真係欠奉啦。嗰個哥哥坐喺度咧，佢係快遞哥哥嚟嘅，佢唔係客人嚟嘅，佢係休息下嘅啫。主要都係最熱鬧嘅賣菜啦。
隔離呢度啊，啲同學仔啱放學買件葱油餅嘆下咁啦。慢慢咧就進入熱鬧區域啦嚇，呢度睇上去哇，同平時真係冇乜分別。通常我哋會喺左邊呢度穿出去賣水果嘅，因為差唔多到8月15，梗係買定佢穩陣啲啦，係嘛？熱鬧到幾交關。面前咧就係正式所謂叫沙縣市場啦嚇。疫情期間只出不進，但係其實我都見到有人入去，唔知點解。不過點講都好啦，裏邊咧已經停業㗎啦。3號到6號全場停業消殺。嗱，咁今日咧係5號啊，咁啊到7號啦，7號就開翻業啦。喂，10號就8月15咯喎。另外一邊就閉門消殺啦，呢邊咧就熱鬧得多啦。諗唔到買咩咪斬料啦，諗到人咪買定啲豬肉穩陣啲啊嘛。等我買睄下幾錢先。嗱，我啊睇見啊啲魚啊16蚊條。嗱，土豬啊13蚊斤啊，13蚊斤土豬，我算你係帶肥帶皮嗰種啦，唔算好為貨啊！我同個老婆聽我記唔記得啊嚇，最平買過11咯嚇，11最平。哇，幾鬼熱鬧！咁其實咧，如果平時喺呢度更加冇咁熱鬧，因為全部都喺裏邊買噶嘛。而家就搬晒出嚟啦，外邊聖街超市，我過去8下幾錢先。不過咧，而家啲人好敏感，都係費事。我睄下辣椒咧，佛手瓜2個4，苦瓜就3蚊2毫8，芹菜3蚊。咁咧喺呢度一行翻出去咧係昌江路嚟嘅嚇，前邊就係達標國際啦。不過我哋唔會往嗰個方向行，我可能喺前邊往右轉啊！哇，嗰啲魚幾鬼熱鬧嘅老細，白鯧25蚊斤。好嗱，咁我哋就證實咗啦，沙縣市場咧就要消殺，7號先開翻。不過咧，附近嘅市民都係可以正常買到菜嘅，因為咧係除咗市場外邊咧，市場裏邊咧外邊仲有好多小店啦，譬如我身後呢啲咧都係有啲蔬菜啊、肉類出售噶嘛。哇！我啱先咧仲見到啊，以前咧咪試過同個老婆嚟7點幾8點嗰陣執平嘢嘅嗰檔斬料啊，嗰陣好似賣20蚊3盒㗎，我真係唔記得啦。而家18蚊3盒仲平咗啲，咪死人咯！我哋去前邊菩提路小學睇睇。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叫西華街啊，咁喺呢度咧就可以穿翻過去菩提路小學嘅。我當然啦，喺前邊繼續往前行得，即係平衡住寶業路行都得嘅。咁我入嚟行下啲內街內巷啊。嗱，右邊咧呢度原先都係一個市場嘅，我當然啦唔夠沙縣市場咁熱鬧嘅，不過咧就關晒門。咁至於喺鏡頭嘅正前方咧，就係有一個幼兒園嘅。咁正如剛才所講啦，佢哋已經小朋友要翻學啦。不過咧呢個鐘數咧，小朋友已經放晒學㗎啦。只有個別1兩個咧，啲阿爸阿媽遲嚟湊嗰啲咧，譬如好似前面個光頭仔咁啦嚇，哇個頭幾光幾搞笑，買提子啦喂。至於面前呢位小朋友啊，小學雞啊，小學雞都放學啦。依家呢個鐘數差唔多6點，梗係放學啦。嗱，不過咁行到現時為止咧，確實大家留意到啊，戴口罩嘅比例係比我哋以往喺拍攝嘅其他地方都係真係要高嘅。喺呢一個區域咧，喺法律上嚟講，其實你係可以唔使戴口罩都得嘅，因為你戶外啊嘛。不過咧，大家都係穩陣為上。不過我眼見都7、8成有戴口罩嘅，咁所以咧我都係戴翻個口罩穩陣啲。嗱，我面前咧又係沙縣市場嘅另外一個入口啊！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面前咧？好耐之前咪同個老婆嚟嗰啲度西華美食買斬料嘅，當時咪喺度現場食就喺呢個位置啦。當時咧我哋就企喺呢個位置，後邊車輛繁忙，嗰啲車猛咁嗌注意安全，注意安全，注意安全。大家睇下嗰條片啦，好搞笑。當然啦，而家亦都變得正局啦，連狗仔都要戴翻個口罩，穩陣啲。咁遲啲就應該會變得好熱鬧嘅啦。
咁啊，至於呢邊嗰啲市場咧，話平時啊全部都係賣乾貨啊、斬料啊、剩嗰啲啊。當時都帶大家嚟嗰個熱鬧到不得之了。咁啊，時至今日咧，就肯定係要全部勒令關門㗎啦。咁啊，做生意啊慘啲啦，希望盡快過去，因為附近啲市民今日唔食，遲早都要食嘅啫，還好啲，好啲。相比啱先嗰度咧，呢邊咧就真係靜局好多啦嚇！啱先聽到後邊嗰兩個街坊嘅，真係一個人都冇嘅。咁其實行翻出去外邊咧，好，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哋大體睇過呢度附近啦。咁我哋應該係會翻去寶崗大道嘅，喺寶崗大道咧一路往北行。經過每個地鐵站附近，又同大家睇下八下啦。嗱，面前呢度咧應該就係管控區域啦，全部落晒閘嘅，個鋪頭嘅係關晒門啦。咁但係咧喺閘外邊咧，啲街坊市民就肯定可以行路嘅。有警察，因為成係安保人員嘅保安喺度守住嘅，我入唔到去咯。咁啊，至於呢度喺邊度咧？呢度就係寶業路啊！我哋而家去緊寶崗大道咯。咁我哋依家咧嚟到5·1新村門口啦，前面係41中啊，沙苑地鐵站各種嘅。咁啊，呢度肯定啊好多人喺度排隊驗核酸啊 ，sorry 係冇乜人喺度排隊驗核酸。不過咧一路上啊，我都見到好多驗核酸嘅地方。上2個星期帶大家嚟過呢度直播都知道啦嚇。附近真係好多驗核酸嘅地方，海珠區真係好多驗核酸嘅地方啊！加之依家啱啱出現疫情，就更加添啦。好，咁啊經過無耐，我哋而家又翻到嚟寶崗大道啦。咁啊呢一個環節咧，我哋會喺呢度往北行。咁啊，去江南西個方向啦，江南西地鐵站到寶崗大道呢一段咧，係我認為海珠區咧最多地道美食嘅地方嚟嘅。咁當然啦，今日呢啲美食就全部都冇噶啦嚇。過去睇睇啦，睇下人流量啊，各種情況。因為咧最尾我係會經翻海珠橋過翻去海珠廣場嘅。嗱，呢個鐘數咧啱啱6點，咁啊放工最旺嘅時候啦。呢個位置睇上去比往時係少咗車啊！嗱，實話實說啦嚇。咁啊，往時如果到呢個鐘數，呢度爆棚啊！係，因為咧你除咗嗰啲收工人士之外咧，其實係少咗好多好多嚟食嘢嗰啲人啊。嗱，左邊就廣百新一城啦嚇，右邊咧落去咧就係江南新地啦。我諗落去江南新地啲重政局啊，向前行啦。哇！而家咧真係幾步路就見到有一個驗核酸嘅地方喎。冇㗎嘛，一間唔俾你返學嘅。大家聽唔聽到嗰個阿嫲喺度教佢先啦，驗埋佢啦，唔係啊，到時唔俾你返學㗎。唉，我唔講嘢啦，都係。咁其實啱先過嚟路上咧，我坐車過嚟嘅，打車過嚟嘅，咁已經證實咗，其實真係見唔到有餐廳開咯。咁星巴巴關門啊，肯定㗎啦。不過咧，外賣哥哥啲生意好啦，大家唔好見到點解咁少外賣哥哥嘅？佢哋生意好嘅時候喺呢度聚集人先少㗎嘛，係咪先？人多咁即係冇生意啫，即係換而言之，其實好多市民咧都係會選擇外賣嘅。咁選擇外賣啦，咁餐廳都還好，仲有生意。所以咧，平時我成日講話，浸死嗰啲賣外賣佬啊，揸住架車橫衝直撞。而家又覺得佢好好喎，係咪好矛盾咧？
我哋又開始進入江南西啦嚇，轉咗過嚟之後，平時呢度咧就一到夜晚就精彩非常。不過而家咧有好多店鋪都關咗門，呢啲唔係食嘅。咁隔離呢度賣奶茶就肯定係正常營業㗎啦。隔離呢度係恒生銀行。咁至於對面咧就係一辣食肆啦，華輝茶餐廳啊、辣辣壽司啊，肯定都係已經關咗門㗎啦。咁再嚟前邊呢個廣州唔知剩低幾多間嘅白搭果啊嚇！我見到裏邊佢哋員工喺度食飯，員工食飯。大家有冇食過白搭果啊？以前，因為我都好耐未食過啦。唉，暫停堂食，緊供外賣啊！個員工喺裏邊打下等啦，老細都係要出糧嘅。反而呢啲咧，平時就係靠外賣咧，門面細嘅啫，影響不大咯。如果今日唔係限咗堂食咧，我應該係去食文記煲仔飯嘅。上星期我咪喺惠福東路食唔到嘅，心心念念因為天氣涼咗啦嘛，冇辦法啦。睇嚟同佢緣分好薄嘅嚇。靚仔靚女過嚟試一試啊！橫條吊打打打威。今朝咧9點8個字去驗，到差唔多4點鐘咧，終於出結果啦。不過咧啱先 check 咧都未見到嘅。哇！今次咧算快咗咯喎，幾個鐘頭？6個鐘頭7個啦，夾硬計佢。嚟到咧江南西上邊，我最中意嘅一條街，一間都未食過，但係間都好想食。冠記腸粉啦，前邊文記煲仔飯啦。唔好再同我講文記煲仔飯啦嚇！不過前邊咧仲有個豬腸粉嘅，我都係好中意嘅，而且未食過嗰下先得意啊嘛！留翻下次喺原北京路大沙頭啊，係啊，大沙頭嗰間我食過，不過而家執鬼咗嘅啫。好似佢哋夜晚做到好夜㗎，下次等我夜啲去食先得，即係10點鐘去食應該有位嘅。廢話少講文記煲仔飯下次先講啦嚇，又係講翻市面啦，因為始終咧少咗嗰啲餐飲餐廳全部關鬼晒門啦嚇，所以咧其實真係靜局㗎，只有面前呢個唔係只有，連面前呢個排隊賣菠蘿包嘅地方都冇人排隊啦。唔知我買過好冇先，唔知仲有冇咧？等我去買過試下都。唔係喎，一個菠蘿包都冇喎，究竟係做緊定係冇咧？咁問都唔使問啦，每人限買3個，11蚊3個都唔平嘅。我哋係繼續往前行，再行前少少咧，就係富力海珠城啊嚇，亦都係海珠區過橋之前其中一個最旺嘅地方啦。然之後咧就好多呢啲喺門口擺住嘅賣月餅嘅地方好多嗰啲阿姐咧喺度賣月餅券嘅，係啊。咁咧，但凡到8月15之前咧，都係會好多嗰啲花園酒店門口又或者中國大酒店門口，個個大酒店門口都會有嘅。咁佢哋點盈利咧？我輕輕分析過，唔知啱唔啱啊？首先咧，你賣月餅券嘅人咧，肯定係多咗先買噶嘛，係咪？第二，佢肯定係唔會係自己使錢去買啊嘛，一定係人哋送嘅。人哋送嘅人情就受咗啦，票面可能100蚊咁先算咯。喂，佢可能40蚊我都賣咗佢，我要咁多盒月餅做咩？擺屋企啊？幾時食啊？係嘛？咁佢哋咪有個利潤空間咯。佢哋賣翻出去可能60、80、90，咁賣嗰個人平咗，佢梗係願意買啊嘛。佢哋嘅利潤空間就喺呢度咯。不過到時炒燶咗咁咪死。哇！陳姨咧連外賣都唔做啊，可想而知佢平時咧應該都幾好生意啊嚇。好多鋪頭都要做外賣撐住噶嘛。睇嚟下次我要揾個時間食勻呢條街食勻呢條街腸粉啦、煲仔飯啦，同埋豬腸粉。不過唔知食唔食得落啫。連綠茵閣都關埋門喎，但係佢乜都冇寫嘅啦嚇。總之就關住埋，有寫嘅，佢喺呢邊門口寫住，嗰邊就封閉咗，暫停堂食啦。綠茵閣。
終於我哋嚟到富力海珠城咁嗱，我咧就知道曾經係有患者嚟過呢度嘅，所以全員封閉。啱先我哋都仲係話有啲鋪頭都仲開嘅係嘛？富力海珠城全部封住佢，唔俾開。嗱，平時咧呢條街係熙熙攘攘啊，富力海珠城咧呢排新聞真係多啦。我唔講咩事啊，大家都知㗎啦隔個星期就一單，唉真係陰公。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就想坐地鐵嘅，不過啱先咧富力海珠城咧全部封晒，咁啊冇辦法啦，我哋喺前邊呢度轉過去坐地鐵，死啦封晒路添，臨時封閉嘅寫住唔通呢邊又封住咗？唔係啊，我見到有人出入㗎。不過唔好理佢啦，我哋去前邊坐地鐵，坐一個站咁大把去試工，又睇下坐地鐵人多唔多，正唔正常。核酸，应检尽检，赶紧来做核酸了。好，咁地鐵就同大家坐完啦，輕輕坐咗一個站啦，江南西道試工啊。總體俾我感覺咧，唔算好多人。有幾個原因啦，因為地鐵係今朝早上先至正式通翻車，即係可以入站出站嘅啫。可能會有好多街坊咧，琴晚已經準備好打車啊，或者用其他交通工具翻工，咁所以嚟到呢個時段開翻喎，咁用翻原先嘅交通工具翻屋企，譬如話踩單車啊、電動車啊各種啦嚇。如果比着以前，其實係會更多人㗎。咁再嚟上到上邊大家見到啦，試工嗰度幾多人驗核酸啊？我眼見有幾多檔啊？2、3檔我都數唔埋啦，係嘛？大家都乖乖地排隊啦。咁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哋就會往海珠橋方向進發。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婚紗街。不過咧啱先富力海珠城就封晒啦，但係咧我啱先睄到嗰個江南新地其實係有開嘅。咁餐飲業咧，我要肯定同大家講，一定冇開嘅啦。可能賣下嗰啲奶茶有都唔出奇，不過冇入去就費事亂講啦嚇。真係幾得意啊！急
日海珠區開展全員核酸檢測，海珠酒店對出可以檢測核酸。海珠酒店對出可以檢測核酸。可以檢測核酸。好，咁我哋又翻嚟海珠橋啦，亦都進入影片最後一個環節。咁相信大家見到啦，海珠橋上邊咧，經過咁多日，肯定亦都回復正常㗎啦。咁啊，點解嗰日會咁多車？其實就係有一個措手不及啫嘛。你凌晨3點幾鐘發通告，啊，嗰啲市民瞓緊覺㗎啦，係咪先？就算唔瞓緊覺，都唔係朝頭早要趕住翻工嗰啲人㗎啦。突然間一早起身，可能手提電話都未睇喎。你走到地鐵站，喂，唔俾入嘅，點解？一睇，哇，咁樣啊！梗係嗱揾車翻工㗎啦，你遲嗰度唔得㗎嘛，你唔知後邊點啊嘛。咁雖然肯定有好多可能會話，我遲到同老細講啦，嗰啲辦公室嘅啫。有啲喂，你趕時趕後嘅，甚至乎可能有啲定時定候要翻工嘅人，喂，佢趕唔切真係好麻煩㗎嘛。確實係有措手不及嘅。咁啊，但係時至今日啦，過去咗都差唔多一個星期啦。大家啱先都見到啦，一切回復正常。如果你要我用一句説話嚟形容啱先我見到嘅嘢，就係雖然肯定係有封控嘅地方，而且可能仲會，我認為至少仲要1個星期嘅。我認為嚇，因為而家仲發現緊新嘅病例。第二，市場係有餸賣嘅，而且價錢唔係好貴，有啲極個別嘅菜咧，好似仲平過我同個老婆去芳村見到嘅添。咁當然啦，其實大部分都係貴過㗎，呢個係真嘅。咁啊貴少少啦，但係有得賣。咁啊斬料檔啊生意最旺啊，因為你唔存在堂食㗎嘛，你去到嗰度斬料買咗翻屋企炒個餸，一樣係有飯食。咁啊同學仔啊已經翻學㗎啦，嗰啲阿爸阿媽匆匆忙忙快去帶啲小朋友翻學㗎嘛。咁措手不及嘅時候已經過去啦，而家亦都回復正常。正如好似我哋之前喺廣州發生過嘅幾次疫情一樣，處變不驚啦，廣州人係嘛？咩大風大浪未見過啊？係咪？咁冇堂食，咪第日嗰啲客都係會翻嚟，即係好似我咁啊。點解我啱先猛咁講話我要去文記，我要去食冠記？其實個意思就係，就算我今日食唔到，我個心仲係記住嘅。重新開放翻堂食，我仲掛住去食。可能如果係換咗以前，你冇疫情，日日都有得食啦。但係而家可能仲珍惜咗，仲會翻去食，仲會下一次咁啱經過，我要記住，我而家一定要去食咗佢。咁其實生意今日唔做，遲啲都會做得到嘅啫，係嘛？唔會走咗去嘅。咁好啦，咁啊，我哋都差唔多翻到去海珠廣場啦嚇，海珠橋好短嘅啫。我哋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約定大家下集見，拜拜。